曉去改，咁件事就會慢慢趨向好㗎啦。喺18號我做咗個 InBody 㗎啦，咁咧已經係有增長。Hello，今日第12次啊，今日5月26號練2小時，12點半開始，真係好少出嚟。一來落雨啦，二來咧真係好多嘢搞，因為由5月4號開始攞咗啲新嘅資訊啊，醫療報告乜都攞晒之後咧，咁咧就已經開始變啦。咁去到5月11號咧，個醫療報告真正喺手咧，咁啊中間做下啲 InBody 啊，即係一不做二不休，乜都一齊做晒。咁不斷喺度轉到今日已經係25號，咁你想而知由4號到而家咧，我都差唔多有22日咧不斷喺度改變，跟住揾多啲資料去俾自己，去 support 自己點樣做得好啲。咁啊當然啦，其實之前兩段片我講過啲乜我都唔記得啦已經。總之我係有同大家講，我係開始有啲嘢轉變啦，supplement嘅輔助啦，食物嘅次序啦，咁同埋食 supplement都要好小心咯，唔可以。點講啊？佢幫你，但係如果你食錯咧，咁啊得不償失啦，就反而有某一啲種類會即係整彎自己。但係有啲咧就係純天然食物，不過如果你食錯咁，即係飲咗杯水，跟住你飲得好急，你就即刻去屙翻出嚟，咁杯水都未滋潤你，咁佢就已經屙翻出嚟，就達唔到你想飲水嗰個效果。聽得多，但係唔殺到埋身，你自己係唔理㗎。即係包括本人都係咯，好似以為自己好呢方面都 OK 啦，點不知？其實真係咧做咗少少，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想改變去面對，就唔好再拖啦，因為歲數唔細啦。轉化嘅過程啊，24年我開始轉化，8月30號睇到嗰份報告，咁事隔2年已經做嘅嘢已經有差別啦。但係嗰段時間已經係一個起點，幾好嘅改善。咁跟住咧發覺原來咧有啲嘢。點解改咗咁耐年紀啦？到最終都係有啲嘢唔得咧，咁中間就有啲嘢錯，唔識就係咁咯。咁你要諗計啦。咁啊醫生就好簡單，有啲醫生就答你食咯，咁樣咯，做運動咯。咁其實呢啲做晒啦。咁所以你自己要揾好多資料去幫自己醫生所講嘅咁講完你點食點做運動我好清楚啦。咁跟住但係。喺咩時段再可以達到個效益？而家同時間鬥快啊嘛！喺18號我做咗個 InBody 㗎啦，咁咧已經係有增長，我算快㗎啦。咁但係唔好掉以輕心，所以咧咁我又飛啦，我嚟緊休息幾日咁解啫。中場休息，睇下，即係嗰啲成分都幾清純嘅。我喺享樂度買嘅發棍，跟住加咗5克嘅芝麻醬，咁啊中途補給下，等啲即係點講啲能量咧，快啲喺我啲肌肉啊同骨質裡面咧吸入先，幾好食㗎其實仲有第二個方法㗎，不過我覺得我暫時中意食呢個，或者等天氣凍啲咧，我就可以用芝士去取替佢。但係而家熱咧，我就唔敢就咁帶啲芝士出街，咁所以呢個幾正㗎。補充翻之後，我仲有少少時間啦，我就會做一啲控制嘅空中動作，咁啊再加強我啲骨質嗰個能量咯，就係咁啦。以前跳舞點會咁啊？好忙，最多暈暈地，腳軟軟食粒糖，食粒朱古力就好入嚟，繼續排練啦。同埋自己都後生唔夠識照顧自己咯，就係咁。好好味真係好好味。補給完之後咧，個人好精神就繼續喎，即係唔會好似拖住隻腳翻屋企，跟住即係食咗一半你繼續做你嘅尾聲啊，一啲流動性嘅舞蹈動作啊，跟住再拉筋。咁佢足夠能量去支撐你，跟住你翻到去先再補給你食完嗰個午餐，所以我覺得超級正。拉翻上去頭嘅方向。
21分啦，我有啲攰，想喺度完結啦，直接完啦，長篇大論同大家講咗分享咗好多嘢啦。咁將來或者俾自己睇翻都睇到自己個歷程變咗之後，我又會係點？1年後嘅又會係點？咁都幾好啊！記錄雖然有時都花好多心機或者花好多時間，已經係比較簡單㗎啦，但係我都覺得要用好多時間去整一段片，係我覺得係有價值嘅。咁俾自己不斷去記錄緊自己，咁你會 remind 到自己好多嘢咯。咁又開心唔開心啊，同埋中間又會可以鼓勵下自己啊，咁所以就係拍片嗰個樂趣咯。咁同埋記錄嗰其實佢自己嘅人生都幾豐富、幾開心㗎。雖然中間好多嘢都係因為唔好嘅嘢發生，你要去改，咁但係曉去改，咁件事就會慢慢趨向好㗎啦。唔理佢快定慢啦，咁變好就 OK 啦。廢話再多講啦，咁12次喺呢度同大家講聲拜拜。咁應該13次我應該要幾耐下，因為呢個禮拜尾又去玩幾日啦，睇下到時會隔幾耐咯。咁總之 anyway， 總之第13次再見大家，拜拜。你有冇見我同大家傾偈傾好耐？我隻眼都冇跳動得好緊要啊，就係因為我改變咗啲嘢，跟住佢將裡面棘住咗，都咁多年啦，啲傷患，咁引申咗咁多嘢啦。的而且確，佢仲有揦住我唔舒服，但係咧，我發覺會容易鬆翻開裏面啲嘢嘅運行好咗啊，咁所以 store 喺裏面唔好嘅嘢咧，都陸續可以排出咧。咁所以我發覺真係好咗，但係未完全咯。希望一日完全都唔會再黐住我咯呢種嘢。但係我起碼而家喺呢個位置咁矮嘅位置，個腹肌變咗揦住個位置咧，去講嘢咧，我都唔會收得我咁緊啊，因為我平時咁樣我腹肌已經扯我㗎啦。咁而家咧就可以鬆得開，咁同埋個腹肌咧就咪死硬派，即係呢個都幾親身感受嘅。不過有時一唔聽話，佢都乒乒乓乓係咁跳出嚟㗎。咁所以係咧，有待改進就係咁啦。好啦，拜拜。